接上回啦，咁我就第二日咧，咁嗰個試水辦咧就嚟試色水，咁佢試咗之後咧，咁我就其實因為即係雖然話樓下嗰度話滲水，咁我自己咧個心都好唔安樂，因為唔想影響到人。咁其實咧有管業處嗰個職員咧都建議我，其實你唔使咁急，你等試水嘅結果出咗嚟啦，然之後先做嗰個維修工程都未遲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嗰個報告咧都起碼都要，我問佢都要2-3個月嘅，咁我就將心比己啦。當其時差唔多12月尾啦，今年因為2025年嘅新年啊比較早，咁我就諗住都係做一個。嗰陣時就 A 嗰個師傅咧，因為臨新年咧有啲師傅即係都係清埋自己手頭嘅 job 咧，都唔接新 job，咁我就 A 佢啦，同埋同管理處講咧，快啲批，因為申請搭棚都要時間。咁我兩邊就 A 啦，我話你同我做咗個明喉工程先啦，起碼即係唔知係咪呢個原因，但係都起碼即係改善到都好啊。我話唔想影響到人啊，因為即係其實。即係有一般啲人會覺得，你唔係受影響嗰個，你梗係闊佬懶理。但喺我嚟講呢，其實一接到第一個通知，管理處一收到信啦，我已經不斷咁諗辦法，睇下做啲咩工程去改善呢件事㗎啦。但係呢，因為我始終我唔係呢行，我唔識得呢啲知識，我只係信即係啲專業人士啊、師傅啊。建議啊，要做啲咩我都盡量去做噶啦，即係都冇話即係考慮諗住等埋個 report 啦，睇下點先，慢慢即係。